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就用呢個 Laro 嚟玩 BDS 啦，咁就玩簡單啦，因為都唔係好高分，我就會用呢個 Laro 自己設計嘅表演服啦，因為我都幾中意嘅，而且。咁我喺另外一個 channel Creamy 嗰度呢，就有 Laro 着校服嘅片啦。咁你哋打返星光少女 BDS game Laro 就有啦，即係同呢個標題一模一樣。咁我會拍所有角色啦，第一、二季都會。咁唔好意思啦，我玩到好差啦，因為我都算係新手啊，玩咗2-3日啫。咁我陣間會喺我另外一個 channel 嗰度呢拍小幸自己設計嘅表演服啦，着住調轉晒，我講啲嘢，即係我陣間會喺另外一個 channel 度拍小幸着自己設計嘅表演服嘅嘅 show 啦嚇。咁我最高都係7連跳嘅啫，太快啦！第8嗰個對我嚟講。好嘢7連跳，哎呀又衰咗，唉都話太快啦。咁人哋係停晚分㗎啦，咁我得個5000幾分啫，我分好先啦。咁拜拜。